兩個人茫茫人海裏邊可以相遇，其實係一個運氣。乖乖哋啦嚇，大家夫妻和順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，白頭到老，早生貴子啊！好，轉頭你轉頭。我好努力，我哋好努力咁樣去苦心經營一段感情，其實有好多時間，有好多勇氣。你真係得，我都預咗㗎啦。呢個好輕奇，到最後，如果我哋可以白頭到老，可以永結同心，其實係一種福氣。今日出嫁啦，知唔知啊？出嫁從夫，做個好媳婦。係。逼佢呢個真係。有啲似顏福偉。Emma，你願唔願意娶 Erica 作為你嘅合法妻子咧？我願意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余俊賢願意你鄭耀嘉為我合法妻子，並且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你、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鄭耀嘉願意你與張天師為我合法丈夫，並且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會永遠愛護你、尊重你。老婆，我哋以後每一日相親相愛，我哋以後每一日可以喺福氣之中度過。我愛你。